隻腳爛得好犀利啊！佢去我哋嗰個大醫院嗰度啊，人哋開嗰啲藥俾佢唔得啊，佢一樣拗啊。但係我幫佢查呢個，佢就話唔痕，好涼爽，好舒服，而且佢好抵嘅喎。我話俾你知喎，只要你老人家嘅，主要你主婦手嘅，我呢個係19蚊9 3支係咪啊，梁仔？4支啊，4支19蚊9，平啊！呢個超平啊！我已經買5蚊一支，5蚊一支，你自己去試下。呢個咧係苗乜嘢藥乜嘢嚟㗎？有朋友仔佢同我講過，佢個痔瘡啊痕啊，跟住佢都查咗都話得。因為佢好涼，超級涼呢個，你搽完落去，如果你係有菌嗰啲，佢係放啲爛肉啊，抑或係咩啊？你痕啊，有蚊叮啊，有蟲咬啊，同埋咧你睇下你嘅眉啊，我發張圖俾你啊，因為係當時我外婆佢拗到隻腳爛晒噶，佢搽晒一支之後咧，佢就好多啦，已經冇咁爛啦。嗱，我俾你睇睇啦，因為佢話唔痕佢就冇拗。之前咧係紅噶，啲肉見到爛晒噶。佢搽咗一支係已經好多啦。佢之前成嚿肉紅嘅爛嘅，超好用，呢個真係好好用。哦，咁好啊，咁我落去拍，我落去拍。我有推下小魚。嗱，阿二玲都買過，二玲都買過呢個好抵嘅19蚊9，你買乜鬼啊？係啊，真係噶，我啲長輩佢可能起菌啊，佢搽呢個咧佢就唔痕，佢就唔會拗，唔拗就唔爛。係益菌嘅應該係，好好用，我覺得好好用呢個，我自己有搽。我聽唔明你講乜嘢啊，石班哥？呢個苗之初好好用嘅咧，我你做乜鬼啫？我老母啦，隔離二叔婆啊嗱，好多啲伯母啊，佢煮飯咪爛手嘅。仲有咧，有啲人咧有啲咩疹仔啊，蕁麻我唔知啊，蕁麻我冇試過喎。經常養啊，同埋咧你好似蚊叮啊呢啲都可以嘅。我老公去釣魚都要帶一支出去嘅。佢釣魚就叫我俾支佢出去，佢好鳩平嘅，好鳩平嘅。小朋友嘅話我唔建議啊，或者你建議腳背啊手背嘅可以試下，其他啲地方咧我就冇有建議啦。咁鳩平係咪先？苗之初係啊，呢個叫做苗之初，好好賣噶，喺我呢度咧賣咗都唔知幾耐噶啦。疱疹啊，呢個唔知喎，你自己試下先知喎，屌！有嗰啲汗珠啊，一粒粒嗰啲咧就得嘅，汗珠一粒粒，有冇聽過？你隻手有白點嗰啲啊？你聽唔聽得到啊？阿小魚話想白蛋白啊，阿梁仔你想白蛋白，俾你叫小魚嘅，佢要嗰個白蛋白啊。4支嘅都可以搽，痕嘅都可以搽，痕嘅都可以搽嘅咧。嗰個白蛋白有8份庫存咋，剩翻8份庫存咋。呢個朋友仔話咧，廣大嘅網友請問一下咧，腎乜嘢石之後咧，腎裏邊有龍仔去廣州邊度好？你哋自己睇睇啊！香港角你都可以試下噶，我呢一份嘢，阿 Jans 都話好多香港人買嘅，咁鳩平。只要你痕就可以搽，因為佢止痕嘅，好涼爽，搽咗落去就唔怕拗嘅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只要你痕，你就可以試下。只要你痕。嗱，但係西仔就唔好咯，西仔就唔好咯，其他啲嘢咧就可咯。不過我想買個洗髮水嘅，有人要洗髮水，幾多號連接啊？好嘅，我想喺6號啊，好嘛？想喺6號連接，有人問你拍咗，你遲啲發噃，咁你要問下，如果唔係唔得嘅，頭痕嘅唔建議啊，你可以買洗髮水噶，買99蚊4支嘅洗髮水啊，5支啊係咪？4支啊，咩5支啊？4支啊，老細。4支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你買唔買啊？柒就啊！啊！唔好嚇我哋啊！5支啊，唔係4支啊，4支啊，你咪死賴咗我！痔瘡膏仲未得啊？咩啊？係你做咩問啫？嗰啲嘅安痛軟骨素啊，噴啊，真係好啊！係咪啊？我隻腳嘅兒子啊，踩落去都痛啊，踩行樓。阿杏如嗰隻定係我嗰隻啊？你話？你話杏如嗰隻定係我嗰隻啊？唔係嗰個勁收糖嘅咩？好激你個孫買噴下嘅咧。即係我以前嗰隻滾珠嗰隻。你嗰隻滾珠啊，噴嗰隻只有杏如嗰隻。係。阿杏如嗰度買可能係噴嘅嗰隻都好好，我外婆佢。你係噴嘅定係滾珠碌㗎？噴啊！
噴嘅啊，杏魚嗰度有得賣，杏魚嗰度好用啊，杏魚嗰度啊，佢我冇得賣。嗰個都好用啊，嗰個好用啊，好用啊！膝頭哥痛啊，行路嘅聲嗰啲就噴嗰個好好用，我外婆都噴嗰個。好用啊！剩翻17份啫喎，嗰個苗之初喎，你哋要就要啊，你哋唔要咧就冇噶啦喎，佢條苗之初，佢19.9蚊係兩盒噶喎，因為膠原蛋白咪拍4塊佬咪燒撚實死你。4盒19.9平到乜咁啊？個皮炎平10幾蚊支啊！冇就係唔好意思啊。用起翻上嚟咧，涼浸浸嘅，跟住咧，然後同埋咧，你平時好痕啊。富梅係5盒啊，富梅係5盒啊，苗之初抵到你爛啦，4蚊幾5蚊都唔使啊，佢話好平，真係平。你買乜鬼啊？你放喺度看住用住，我又唔係第一日賣嘅呢個嘢，已經賣咗咁多啦，咁多人嗱，其實呢嚿嘢你哋話甩出嚟，我用咗咁耐我都唔痕嘅，然之後咧慢慢地開始發熱啦。我唔明白點解你哋話乜嘢嘅，好用，好止痕啊！呢個一頁紙話好止痕啊！剩翻10份嚇。我嗰日見到你，我都話我條頸一睇我啲折痕就睇到，我都係有貼開嘅。都話好用噶啦，嗰啲閪佬咧佢又唔信我，好用到痹啊！得唔得㗎？即係產後嗰啲腰骨痛啊！呢個你可以用下呢個。用下呢個，或者用嗰個敬修堂嗰個噴下咯，嗰條腰骨啦。都噴啊，噴咗佢會舒服啲啊，但係佢始終條腰骨唔係話你噴就你可以貼下噶嘛，貼呢個咧好好用嘅咧。你阿文姐唔知有冇用過啊？嗰啲嘅黑色啲嘅客哥啊？係啊，嗰啲老國民我咪影俾你喺邊度？咁你用唔得，佢用唔得，阿文姐用唔得，你我放你落去啊。我斷翻啦！咁我放你落去啊，文姐吓。苗之初痕可以用啊，咩疹啊、有菌啊，成日拗到爛晒、損晒嗰啲就用咯。嗰人問你有咩用嘅？有人話咧，28號買嘅膠原蛋白胎收到4盒，仲差2盒未收到喎。你覆佢喎，梁仔。我查下佢。呢個月牙喎，呢個月牙喎。月牙哥喎，面單啊！你唔好睇張面單，面單上面寫4盒，但係你開箱你睇下裏邊係6盒嚟嘅月牙。呢個雪連貼護墊點洗啊？護墊咪黐落去條底褲咯，然之後咧就勒實隻西咯，就係咁樣咯。西痕就用嗰個，唔可以用苗之初嘅喎。西痕都噏得出嚟嘅，你話死唔死啊？呢啲婦女，我都唔夠膽講呢啲嘢。做乜嘢啊，黃平？我想問啊，膠原蛋白幾時有4發6啊？咁啊過咗啦，過咗啦。吓？過咗啦個膠原蛋白，拍4發5啊！